皆さんこんにちは，私はハンです。今次返嚟到第2集啦，我哋又去開嘢啦。咁我哋會繼續開埋嗰個卡包嘅卡啦。喺開之前呢，我要請出3位寶貝去助陣先。呢個係第1位、第2位、第3位。好啦，呢3個寶貝呢就會助陣，就係睇下可唔可以俾到一個力場我去開到啲好嘢嘅。咁我又去再喺嗰個卡包入邊呢，就揀2包，又同大家一齊開嘅。我哋要開緊呢就係呢2包啦。好，咁呢2包究竟會開唔開到啲咩正嘢呢？定係又有啲咩我中意嘅角色又出現咗喺呢2包嘢入邊呢？咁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就開嚟睇下啦。呢包先啦。今次會唔會又係好似上次嗰2包咁難開嘅？好似都係有啲難開。我搣。今次容易開啲。好，劈埋一邊先。好，反轉睇下。第1張係蜘蛛。卡比獸又嚟咗。哇！唔通卡比獸旺我？唔係嘛？好，下一張係呢個。呢個好似一隻雀仔嚟。好，下一張。係一個女角色喎。跟住就緊鬼啊！我開到緊鬼啊！好嗨身哦，緊鬼哦！好，到呢包啦，我哋到呢包啦。好，開嚟睇下先。係。乜包都咁難開嘅個包裝。好，反轉睇下先。好，呢個咪好似係皮皮嘅進化咗個樣喎。哇，好得意啊！你睇下，好熟悉啊。好，下一張。呢個類似一個好似嗰個咩摩艾像嘅一個物體。第3張，係一隻動物嚟嘅喎。呢個好似一隻綠色嘅雀仔嘅動物。第4張係一塊餅，好鬼搞笑嘅餅。哇！又係滾鬼2連出現。哇！今日係滾鬼日啊！咁搞笑，有2張滾鬼。好，呢2包卡呢又開完啦。咁今次呢包卡入邊，我最中意呢嘅卡比獸又出現咗啦。不過今次呢就見到啲新嘢啦，我就緊鬼我都好中意嘅。不過唔知點解今日咁好運，可以中咗2張。咁大家又對呢個卡包開箱如何呢？或者你哋又開咗啲咩神奇嘢出嚟呢？咁歡迎喺我條片下邊留言嘅。咁時次片段就到呢度，我哋呢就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